上集咧，我哋就介紹咗呢個 XT50啦，未睇嘅朋友咧就可以咧睇翻上一條片喎。今條片咧，我哋就會介紹埋16至到50mm 嘅呢支 zoom 鏡啦。佢嘅光圈就由2.8去到4.8光圈嘅。鏡身分別會有光圈環、對焦環同埋變焦環啦。而變焦方面咧係採用呢個內對焦、內變焦嘅設計嘅。鏡上邊會有自動對焦定手動對焦嘅切換掣，鏡頭亦都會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嘅設計嘅。而 filter size 方面咧就會係58mm， 鏡頭嘅重量咧都只係260g 啫。好啦，落嚟咧我就會試下咧鏡頭嘅對焦能力喎。咁我分別咧會試 AFC 啦同埋 AFS 嘅呢個單點對焦嘅追焦同埋單點嘅效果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下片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啦，16mm 焦段 AFC 嘅人眼追焦效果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哋試下左右喐下先啦。係轉下圈係咪唔慣係咪？係啊。好，我哋向翻前。好，大家咧就可以睇到鏡頭嘅追焦效果係點啦。好啦，落嚟我哋就試埋咧50mm 焦段嘅 AFC 人眼追焦啊，會係點嘅喎？我哋轉圈睇下，係啦，可以褪後喐嚟睇下，係啊，左右喐下，轉個圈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50mm 焦段AFC 嘅效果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試下50mm 焦段咧 AFS 單點對焦嘅對焦速度。好啦，咁我又對下啲遠嘅，我對翻 Yuki， 好啦，我又對翻啲，好，呢個咧就係 AFS 嘅效果啦。好啦，我哋就試下啦，16mm 焦段 AFS 單點對焦效果會係點啦？咁我對住 Yuki 都做對焦啦。再去遠嘅地方，好，周圍對下先。基本上咧，應該咧，我哋廣角焦段咧對焦就唔大問題嘅。落嚟咧，我就試下咧16-50呢支鏡頭最近對焦距離會係幾多咯？咁我攞個菲林筒啦嚟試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16mm嘅一個最近對焦距離啦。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50mm最近嘅對焦距離位置啦，哇，都算幾近喎。落嚟大家可以睇下喺16mm焦段啦，由2.8光圈啦去到22光圈嗰個散景變化會係點啦。我哋都試咗咧喺唔同嘅焦段裏邊咧，最大光圈咧嗰個散景波波會係點咯喎。最後我哋就試埋咧鏡頭嘅抗眩光能力啦，咁啊包括咧16mm啦同50mm啦都試俾大家睇下。16-50呢支鏡啦，咁佢就會代替咗16-80或者係18-55啦，咁多數應該係代替18-55嗰支會比較多，咁佢就會比較歪啦。咁其實廣角咧多1mm咧就真係多好多。18mm嗰支咧其實你而家對比呢個係16啦，16你乘翻1.5咧其實有24啦，咁你50啊乘翻1.5大約有成75啦，咁其實等於即係全片幅嘅等效係24-70左右啦，咁就歪啲咧，尤其影風景啦或者拍片啦，咁爭少少就係爭少少啦。咁佢亦都有最大光圈去到有2.8光圈啦，咁但係咧一去到50啊呢啲咧就會收到去4.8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影下風景啊，做下好似我而家咁嘅影片拍攝咧，其實4.8都夠，因為可能有時候我影特加人嘅話咧，你太 blur 又唔係咁 OK， 咁所以我覺得呢支係其實係會幾適合新嘅一支kit 鏡嘅代替啦。咁亦都佢會有呢個LM 視性摩打啦，咁所以喺拍片方面咧，咁其實佢好流暢啊。咁就算影相追
追焦咧，亦都係唔錯。咁要嘅光圈環啊，對焦環啊，呢啲都有啦。同埋亦都有一樣嘢就係咧，佢係採用呢個咧內對焦內變焦，咩意思咧？佢係唔會伸出嚟嘅。咁我真係要落肩部去做拍攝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影響我平衡啦。咁亦都唔會伸個鏡筒出嚟咧，咁就令到會容易可能撞到啦。咁你話會唔會入塵咧？因為嗱，佢雖然內對焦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你見到佢都會做伸縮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加咗塊 filter 落去咧，咁基本上咧個入塵嘅機會量亦都會少啲啦。咁亦都有防塵防水滴啦。咁呢支鏡其實細支，我覺得真係其實係幾抵玩嘅，即係幾好用咁啊，有齊晒你要嘅嘢。唯一就係我覺得有一點就係佢喺2.8最大光圈啦，嗰個散景嘅波咧，佢就唔係完全圓嘅，反而收到50咧都比較圓少少。咁所以但係如果你玩呢啲，其實又未必會追嗰個散景啊，所以其實不過只係咁講俾大家聽啦。即係你真係追散景嘅，咁你就買啲大光圈嚟用啦。咁所以呢一支咧，絕對係一支我覺得新一代 kit 鏡咧，即係有時傍下身咧，尤其咁細支咧，加埋嚟好似 XT50啦，機身咁細啦，咁你其實帶出去旅行咧，個負擔咧都會少好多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兩件 product 亦都係我諗嚟緊咧，大家都會有機會啦，即係會 upgrade 啊，或者就算未 upgrade 係想買新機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嘅產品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到呢度咯喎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嘅咯喎！咁今條片我哋又介紹咗 XT50啦，亦都介紹咗1650呢支鏡頭啦。咁嚟緊會再有介紹就係 GFX 100S 嘅 Mark II 啦。咁另外亦都有 GF500mm 嗰支鏡頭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密切留意下咯喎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